Hello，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呢個 channel 啦。星期三我哋車路士啦，叫做大勝亞積士5-1啦。其實算係一場比較輕鬆少少嘅比賽嚟嘅。其實就算 even 賽前都好啦，本身都冇諗過話呢一場會係一場好艱難嘅賽事。一嚟我哋主場啦，二嚟其實對手亞積士咧，相對上而家咧算係比較弱勢嘅。就算佢喺荷甲啦，已經冇咗嗰種統治嘅地位，所以變咗相對上會係一場比較容易啲嘅賽事啦。賽前嘅陣容咧，其實見到 Estevao 喺度咧，我自己都會更加想睇嘅。原因就係我本身球員嚟講，我幾中意佢嗰種比較 humble 嘅性格啦，而且佢踢法亦都算係比較積極同埋比較有侵略性，所以變咗佢喺場上面咧，我自己真係會睇多少少嗰條右邊嘅邊路嘅。去到下半段啦，其實就轉咗踢進攻中場 CAM 個位啦。艾斯卡有講到嘅，點解會咁樣部署咧？個原因就係希望限制多少少佢嘅邊路嘅一啲突破啊，咁樣驚佢可能想保留佢體力啦。嚟緊禮拜六就對陣新特蘭嗰場賽事咧，會有多少少體力同埋避免受傷。呢條片啦，我哋會好快講一講亞積士嗰場比賽嘅一啲片段啦，或者值得留意嘅地方啦，同埋叫做好簡單講一講新特蘭呢場比賽我哋可以點樣應對。因為其實新特蘭咧，佢哋嘅狀態咧好好嘅，即係以一隊新斑馬嚟講咧，佢哋嘅成績非常之好啦，亦都可以80%咁講，就係佢哋已經唔會話降班㗎啦，80%啊。但係我自己比較少睇新特蘭嘅比賽啦，所以變咗亦都唔敢講太多。如果有其他球迷啦，或者有其他 fans 啦，佢哋多啲睇新特蘭嘅比賽啦，或者叫做認識多啲、了解多啲咧，就歡迎喺留言嗰度講。等我哋都了解下，對呢場比賽咧有一個叫做更加全面、完整嘅 preview。先講一講歐聯暫時嘅形勢先啊。PSG、拜仁、國米、阿仙奴同埋皇馬咧，5隊波3場比賽係全勝嘅，攞9分，排喺榜首啦。另外多蒙特啦、曼城啦攞7分，2勝1和。紐卡素、巴塞、利物浦等等呢啲隊伍咧，就同我哋一樣攞6分嘅啫。形勢唔算話好好，OK，但係都叫做不過不失啦。應該贏嘅比賽有贏到，係對陣拜仁嗰場比賽輸咗。我自己都嗰場都係本身都係偏向悲觀少少嘅。本身諗住希望攞到1分都好啊，但係最後攞唔到，唯有係寄望之後落嚟嘅比賽表現係超水準啊。我哋車路士嚟講咧，排名咧第11，算係咁嘅。而且咧今年嘅歐聯咧，其實所有各隊嘅表現咧都算正常啊，比較少爆冷嘅。你會見到上年咧，可能曼城啊、皇馬嗰啲好問最後階段、最後嗰場啊，先至決定到入唔入到16強嘅附加賽。但係今年咧就比較少啲。英超嘅6隊啦，其實除咗熱刺嘅表現或者叫做分數比較少之外咧，其實都算係中上游嘅。但係啦，始終歐聯都只係過咗3輪啫。就係如果話一早或者而家呢個階段已經 secure 咗嗰個16強嘅資格咧，言之過早。所以變咗一切都仲有變數嘅。下場歐聯啦，其實11月頭到嘅。對陣呢個我都唔識讀啊 Karabakh 卡拉巴克。我相信佢哋其實個排名咧同我哋差唔多，都係6分嘅啫。戰績嚟講算幾好，我相信就唔係話預期中嘅弱旅啦。都要留意下。最重要嗰場啦，11月尾主場會迎戰巴塞嘅。我相信呢一場咧就更加決定性，究竟我哋可唔可以直入到16強？因為巴塞其實都係即係叫做以紙面嘅實力嚟講啦，都係直入16強嘅料嚟嘅。如果我哋能夠贏佢，其實即係間接係一個6分波，好決定性。對於我哋入唔入到，或者叫可唔可以直入16強？講翻場比賽啦，我哋主場能夠大勝亞積士5-1，當然我哋嘅表現唔算話好好啦，但係進攻上嚟講咧，其實係有威脅嘅。亞積士啦，其實喺荷甲今年咧表現好失色㗎啦，9戰9場比賽4勝4和1負，得16分嘅啫，排喺第4名。距離榜首飛燕諾咧，其實係爭
分。咁啊，即係我唔知係我好少睇荷甲啊定係點樣。咁但係我印象中嘅亞積士咧，其實係喺荷甲咧有一種叫做 dominate 嘅地位嘅，統治晒成個荷甲嘅。咁但係可能即係自己見識少啦，少睇啦，咁啊變咗可能有其他隊伍慢慢爬上嚟都唔知道。咁但係距離榜首9分咧，其實已經唔可以用荷甲嘅一個絕對勁旅去形容亞積士嘅。咁所以變咗今場大勝啦，其實我哋表現算係中上啦。咁但係對手嗰個狀態啦，同埋暫時表現到出嚟嗰個賽事內容咧，其實真係仲爭一橛嘅。咁所以變咗5-1呢個賽果，其實即係都叫做體現到兩隊嘅實力咯。呢場賽事 overall 嚟講啦，其實亞積士嘅表現咧係差嘅，即係亦都點解體現到點解佢哋喺荷甲相對上今年個表現比較差。關鍵球員啦，Kenneth Taylor 啦，其實係17分鐘俾人換走，叫做紅牌。咁嗰球嘅判罰咧，其實我就覺得算公道嘅，即係佢起腳的確係過高，嗰球鏟波或者叫做可能落大雨啦，咁唔算係好 sharp。咁起腳咁高嘅時候咧，其實 camera 影得好明顯，咁變相VAR 啦，叫球證去出去睇嘅時候咧，就都即刻判紅牌嘅。呢一球我自己覺得冇得鬥氣，OK， 冇得鬥氣紅牌。咁但係咧惹人爭議嘅咧就係之後對方主帥嘅調動。咁換人啦，其實換走咗 CAM 嘅，咁換入咗個防中。咁球迷嗰陣時噓聲咧就 keep 住係咁噓嗰個呢個調動啦。咁我相信可能因為過於保守，因為去到當佢換人主帥決定換人嗰刻咧，其實係輸緊1-2嘅，即係我哋車路士贏緊2-1啦。咁可能荷甲嘅球迷一嚟啦，本身對於呢個領隊啦，亦都唔太滿意㗎啦。始終荷甲成績唔好，仲要去到人哋客場輸緊波嘅時候，再換多一個防中入嚟，而唔係增加進攻咧。可能球迷呢個唔係球迷想見到嘅嘢，咁變咗都算明白。咁但係就算比著係我哋馬利斯卡光頭佬，即係如果我哋係輸緊波嘅話，而係又係客場嘅，我相信馬利斯卡做嘅部署亦都唔會好過呢個領隊啦。咁變相我都明白。再講多少少啦，咁韋何斯咧，其實我認識佢咧就荷蘭球員啦。早嗰排其實喺曼聯叫做打滾過啦，唔算話好好嘅球員，算係傳統中鋒啦，即係一個叫做頂梁柱嘅一個作用。咁但係佢今日俾我嘅觀感咧就好差嘅，即係似好似咧一上到場嗰個樣咧，已經似係嚟揾麻煩啦，似係嚟擾亂你嘅心態嗰種球員。OK，咁嗰球12碼啦，佢主射嘅操刀其實唔係寫得特別好嘅啫。咁佐真信撲啱位嘅 ，OK， 手都掂到，咁但係無奈爭少少啦。咁但係就算亞積士輸嘅第4球12碼，其實都係輸佢。咁之後就要出口術啦，我唔知係因為出口術定係補翻張黃牌俾佢啦。我自己就見到 camera 影到佢咧，就對住 Estevao 咧，應該就有口想講嘢影響佢或者擾亂佢。咁但係 Estevao 最後嗰球12碼超級靚啦，冇得撲。OK， 其實曾經啦，賽事咧一度係俾亞積士追到上2-1嘅，咁佢哋形勢有少少好轉嘅，咁始終但係亞積士狀態差啦，冇form，基本上踢咗一段時間好短嘅，可能真係好嗰段時間得3-4分鐘、4-5分鐘，咁但係去到之後咧，車路士都主導翻成場比賽，咁直到完場哨子嗰刻都係嘅，咁我哋呢一個陣容啦，你會見到卡斯道擺踢右閘嘅，咁但係好明顯啦，大家都知道根本就係呢個陣容咧擺出嚟嘅啫。咁實際上佢踢出嚟咧，其實係一個3後衛嘅一個模式。咁卡斯道同埋拉維亞啦踢一個防中，咁安素同埋保拿洛迪咧，其實就偏向喺前場四圍跑。咁保拿洛迪咧就偏向喺 Mark Gill 後面嘅。OK， 咁安素咧就多啲入攝啦，或者叫做多啲同左右兩邊咧係會多少少配合，主要都係偏左邊。OK， 基滕斯嗰邊。之後啦，講少少車路士個別球員嘅點評，因為
對手咧其實17分鐘啦，算係比較早段嘅時間啦，攞咗張紅牌，而且係關鍵嘅中場球員。咁變相你話要講我哋車路士踢嘅 form 啊、踢嘅策略啊、game plan 啊，其實都冇乜意思。咁反而我自己覺得個別球員咧嘅表現咧都值得去探討一下嘅。咁所以變咗我哋用咁嘅方式去睇一睇呢場比賽。咁先嚟一講嘅咧係阿 Mark Gill 啦。咁呢個球員咧其實本身租借咗去新特蘭嘅啦。咁但係去到英超開季大立雙出之後咧，其實就 call 翻佢翻嚟。咁佢其實俾我嘅感覺上咧，一嚟佢年輕啦，二嚟佢亦都算係比較 humble 嘅一個球員嚟嘅，唔算話好囂張啦。咁當然佢喺賽事嚟講咧，未展現到佢話哇好勁啊，或者一個 wonder kiss 咁樣。咁但係算係比較踏實嘅一個球員啦。咁啊，恭喜佢啦，攞到首個車路士歐聯入球啦。其實呢個入波咧都重要嘅。OK， 因為對於佢嚟講，或者對於車路士今場比賽嚟講啦，因為其實呢球比賽呢球入球咧，就係出自Kenneth Taylor 去攞咗紅牌之後嗰個罰球引起嘅。咁啊混亂之中咧，叫做彈咗去遠處啦。咁啊科芬拿中堅個科芬拿啦，就喺遠處嗰個位頂翻出嚟。咁啱佢Mark Gill 咧企啱位，咁啊好簡單，即係叫做塌塌地啦，入咗網。咁但係啦，即使 even 有一球入球都好啦。咁但係其實佢整體個賽事內容表現咧，唔算話好好啊。咁啊，唔算話好突出啦。我自己覺得佢仲揾緊自己個踢法，即係一個前鋒嚟講，究竟佢係活落嚟幫手組織墮後型嘅偽9號啊，好似祖柏道咁啊，定係偏向一個柱躉式嘅前鋒咧？咁但係柱躉嚟講，佢嗰個磅數啦，好似又唔算話好夠。即係講緊上半場可能9分鐘、10分鐘好早段嘅時候咧，佢曾經係有想落嚟幫手攞波，咁但係擔唔住個身位。要記住就係呢一場其實係荷甲啦，咁對手嗰個防守嗰個 aggressive 啊，或者叫做嗰個緊逼嘅程度咧，其實唔係好夠英超嘅。OK，咁但係佢都未擔到個身位。變相如果佢要做一個柱躉式前鋒咧，我覺得要 work 嗰樣嘢仲更加多。咁仲有一個數字啦，全場佢只係得7次掂波嘅啫。7次嚟講咧，就算 as 一個柱躉式前鋒咧，都算係比較少啊。OK， 全場最少嘅掂波。咁所以變咗買斯卡啦。如果要真係即係有心叫做培養好 Mark Gill 咧，其實都要諗下究竟佢之後踢法要點踢。咁同埋啦，之後落嚟嘅賽事啦，雖然話戴立喺完咗新特蘭呢場比賽之後咧，有機會係叫做 return， 慢慢會開始參加多啲訓練啊咁樣。咁但係始終我哋都叫做三線作戰啦，杯賽、英超聯賽同埋歐聯。咁一定上陣嘅空間或者上陣嘅時間係有嘅，咁所以變咗如果麥斯卡係有心叫做培養呢個小朋友咧，其實絕對有機會。另一位球員啦，基滕斯，咁其實喺賽季啱啱開始嘅時候咧，我見到佢踢波咧，我係會覺得唔好睇啊！即係不論佢喺邊路嘅突破啦，冇乜突破啦，亦都睇唔到佢喺多蒙特嘅時候嗰種速度啦，完全好似一個好普通嘅球員 ，OK， 就完全唔值呢個4-5千萬咁嘅身價嘅。咁但係見到佢咧，其實係慢慢越踢越好啊！即係我可能一開始始終即係由德甲轉過嚟英超啦，其實好多失敗嘅例子 ，OK， 咁可能頂住呢個即係身價亦都唔算好低、好平嘅一個壓力啦。咁可能賽季啱啱開始嘅時候表現咧差少少都明白嘅 ，OK， 咁但係越踢越好啊！咁啊好大進步啦，仲攞埋比賽嘅 Man of the Match。咁有一個題外話咧就係幾好笑，就係當基滕斯去接受訪問攞到呢個 Man of the Match 嘅時候咧，科芬拿即係法國中堅，我哋科芬拿啦，佢係喺度話：哦唔係啩，唔係啩，唔係佢嘅，唔係佢，即係 not him 咁樣，即係叫做有講有笑啦。其實 feel 到嗰個更衣室嘅氣氛咧，
OK 嘅幾好，即係基滕斯其實佢喺英超我哋嚟講都係坐 bench 啦，咁但係叫做呢場賽事攞到呢個 Man of the Match 呢個獎咧，算係對佢一個努力嘅肯定嚟嘅。咁啊，全場比賽啦，7次個人3次成功，兩項數據咧都係全場最高噶啦。咁啊 Estevao 就係第二，咁佢 Estevao 就6次個人2次成功咁樣。咁見到佢咧慢慢攞翻信心噶啦。咁其實去到比賽嘅中段尾段咧，其實我會覺得佢會好想入波啊。OK，你見到佢就算 even 贏緊5-1，對手10人應戰都好啦，以為佢哋會放慢手腳，叫做交下功課算，唔係啊，佢哋就算兩翼都係咁撳掣，想入多啲波啊。咁但係可惜就如果入到球，對於基滕斯嚟講就會更加完美啦，即係叫做開個齋咁樣。下一位球員啦 Estevao， 咁其實我自己車路士陣中咧算係最喜愛嘅球員嚟嘅，咁唔單止我嘅，OK， 車路士倫敦當地咧其實都球迷都好中意佢，甚至有佢自己嘅一個 chant 添㗎啦。咁啊踢法都算好進取嘅，OK， 一攞到波基本上都係望前啦，或者叫做揾機會去 take on，有少少似利圖嘅心態嘅。咁而且佢對腳咧都真係好似上咗摩打啊嘛，有一個叫做即係如果玩 FIFA 咧就叫做有種 quick feet 嘅特質啦。咁啊12碼咧其實都係佢自己 solo 搏到嘅。咁其實嗰球就冇得鬥氣㗎12碼，因為其實對手其實已經係兩度叫做喺12碼點咧叫做侵犯到或者叫做好明顯踢到 Estevao。咁但係第二次真係攞平衡唔到嘅時候 Estevao 先跌到。咁其實球證都睇得好清楚嘅，即係 even 第一次。如果佢跌咧，我相信球證都會俾12碼。咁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呢種心態啦，就係即係一日我平衡到，一日我企得起身，我都會繼續起身，而唔係即係掂一掂就累低，然後搏12碼啦。咁啊，唔單止我啦，馬利斯卡咧其實賽後都大讚佢嘅。OK，佢直接講到嘅就係話 lucky to coach the special and humble Estevao 咁樣，其實。喺教練口中啦，或者叫做喺賽事嘅訪問啦，咁直接去讚一個球員咧，都係比較少見嘅。咁可見麥斯卡咧，其實都對呢個僆仔咧都好有好感。咁唯一希望嘅就係佢始終巴西啦，佢球員嚟講唔好話步到利馬嘅後塵，就係去到之後可能有少少名氣啦，就開始好多 party 啊，好多啲嗰種 kind of 唔健康嘅 lifestyle。咁有禮貌咧，好 humble 咧，其實有提到啦，訪問就係話佢家庭個影響咧好大嘅。OK，咁相信係佢由細個嗰個教育啦，或者個價值觀咧傳遞得好。咁所以even 佢而家叫做喺車路士啦，算係受歡迎嘅球員。咁但係佢都表現出嚟咧，就唔係話嗰種好自大啊嗰種性格嘅。咁對陣新特蘭啦，其實係大機會正選上陣嘅，因為麥斯卡都有講到話去到下半場嘅後段，我哋將佢由右翼踢上去中間咧，其實就係想保留佢嘅體力，避免佢話太多再去想個人突破啊，即係可能唔想去傷啦，或者唔想保留佢體力。咁變相對陣新特蘭咧，其實係就算唔正選上陣啊，我覺得都後備一定係會擺佢出嚟㗎啦。之後去到我哋嘅兩位中場大將啦，卡斯道同埋安素，咁其實都冇乜嘢講啊，都係一如既往咁穩定啦。遠射又中 ，OK， 卡斯道遠射又中，咁今次係射中人改變方向啦，其實就有少少冇乜運啊，即係今場嘅亞積士，但係有個數據值得講嘅就係卡斯道嘅傳球成功率咧係95.7%，OK， 非常之高啊，以一個中場嚟講，因為佢其實。佢嘅責任咧，當然防守可能佔7-8成啦。咁但係進攻方面啦，可能佢都係做駁腳啦。但係大家都知佢嘅遠射咧，其實而家係知道佢有威脅㗎啦。OK，所以變相拍上去嘅嗰個緊密嘅程度啦，對手防守啦，其實如果有重點部署嘅話咧，都唔會再俾卡斯道咧咁易喺咁遠，即係可能喺 outside of the box 嘅時候有太多空位。兩個中場啦，卡斯同安素咧表現都好穩定，都算係攻守兼備嘅。因為安素當然佢都算係全場飛啦，咁但係安素咧就偏進攻多少少嘅，即係可能有4-5成進攻，4-5成防守咁樣。咁但係卡斯道就調翻轉啦，可能偏向防守多啲。OK， 其實嗰個分工好明確㗎啦。咁就算放眼全英超咧，我覺得中場
我哋呢兩個中場啦，其實應該會有 top three 水準，最 top 一定唔敢講㗎啦，OK，咁但係 top three 應該都有嘅。咁啊，安素啦，值得講嘅就係佢其實主動係讓出12碼嘅。OK，咁即係第四球啦，其實 Estevao 雖然佢自己搏到翻嚟啦，咁但係唔代表隊長要俾佢射㗎嘛，即係你搏到啫係咪？咁但係始終嗰陣時係3-1啦，再加埋可能佢都覺得Estevao 呢個12碼啦係佢自己 well deserve 自己 earn 翻嚟嘅一球12碼啦，咁所以變咗主動讓出嚟咧，其實證明到更衣室氣氛好啦，同埋佢亦都有隊長嘅風範嘅。咁啊，另外一個場邊嘅消息咧，其實就講到話車路士嘅高層咧係想加阿卡斯道人工嘅，即係可能係一啲 bonus 啦，或者本身嗰個 salary 啦，都想加俾佢。OK，咁我自己覺得係 well deserved 嘅。OK，係值得佢呢個有呢個待遇嘅，因為佢表現的確係好好啦。就算 even 啲名宿啦，其實都講到即係對呢個球員咧大讚嘅。咁佢受訪問嘅時候，亦都講到話，我自己都會想去到喺車路士嘅歷史中啦，可能都要達到 Conte 簡迪呢啲高度。咁但係佢話我仲有 long way to go，OK，仲有好多嘢要去做，要再努力啲。咁變相呢種嘅心態咧，我自己幾中意嘅。咁所以變咗高層要做呢個決定咧，我係100% 支持嘅。OK，咁其實呢一個 action 呢個行動啦，其實對球隊隊內咧都有正面嘅影響嘅。即係當啲球員見到相信都冇其他球員係會覺得卡斯道唔值得呢樣嘢啦，係咪？咁當佢哋見到卡斯道交到貨喎，球場嘅表現係 good 嘅時候咧，會有一啲 positive 嘅 reward 咧，我相信佢哋會喺訓練嘅時候啦，或者比賽嘅內容咧，佢會更加搏命啦。OK，咁其實有傳皇馬係想買嘅，即係其實都傳咗好耐㗎啦，安素同埋卡斯道都咁，但係以我所知或者叫做睇翻綜合所有資料咧，其實球員都係未有意離開嘅。咁早嗰排曾經傳過一個即係都幾嚇人嘅 news 啦，就係話佢個經理人嗰邊好麻煩，咁變相咧就叫做 part away，同佢嘅經理人 part away， 即係叫做分道揚鑣咁樣啦。咁一開始睇錯咧，以為係 part away with Chelsea。OK， 同車路士要分道揚鑣，咁呢一下就驚咗嘅。咁但係再睇真啲就係原來同經紀人，咁變相咧而家佢譬如話啲薪金bonus嗰啲嘢咧，其實係交咗俾佢屋企人同埋律師去搞嘅。咁好似話暫時都 OK，就冇話嗰啲咩勞資糾紛嗰啲嘢。咁相對希望卡斯道嗰邊就即係我相信或者叫做睇綜合啲新聞嚟講啦，應該如無意外都係搞得掂嘅。OK， 講緊留隊同埋加 bonus 加人工呢樣嘢。之後要講嘅咧，其實都係另一位中場拉維亞。咁其實佢上半場嘅早段開始咧，其實已經講我睇得出佢嘅表現係幾 sharp 㗎啦。咁上搶嘅時機啦，同埋或者叫做逼搶啦，其實做得幾好喺中場。有少少卡斯道嘅影子，咁但係當然攻守方面其實個六邊形都仲係縮細咗一橛啦。咁始終大佢啱啱傷完，佢都算有啲叫玻璃人嘅特質咁樣嘅，即係經常都傷好似傷多過踢咁樣。咁但係叫做慢慢增加上陣時間啦。其實麥斯卡都有講到就係話佢啦，同埋可能科芬拿啦呢啲咧，佢哋都係要好小心去叫對待，因為始終有一種傷咗人嘅特質咧。如果你下下都一傷愈即刻俾佢出晒全場或者就算 even 踢半場都好啦，都好易出事嘅。OK， 咁一傷咗咧，變咗由頭2-3個月，咁等於成個季咧差唔多報銷咁滯。咁所以變咗慢慢增加上陣時間，慢慢去調整個狀態。咁我自己係幾 support 呢一個decision 嘅呢個決定嘅。咁同埋你會見到啦，其實馬斯卡應該係幾對呢個球員幾有信心嘅。即係你會見到一開始可能係後備出，然後慢慢咧就正選都有得出啦，然後就可能本身出半場，去到而家可能係出咗大半場咁滯嘅。咁但係值得講嘅咧係佢其實失嗰球12碼啦，雖然托身當然要負責任啦，咁但係其實係由佢甩波開始嘅。咁喺個右上角個幅 cap 圖咧，其實你會見到即係睇佢個肢體語言咧，其實都 feel 到
嗰球失波咧，佢失咗波之後咧，佢係冇全力去追嘅。即係如果佢係有心或者叫做可能個比賽叫做緊少少啦，即係佢起碼一定係錯晒手翻嚟啦，係咪？即係嗰球失波係你導致噶嘛？咁變相唔知係佢 kind of 睇小對手啊，定係佢覺得呢場賽事唔使100% 嘅力啦。咁但係始終你落到場，我自己覺得呢種心態都唔係幾好。OK，即係即係始終足球係圓噶嘛，你好難講話人哋可能突然間踢得好或者狀態突然間翻嚟，你冇人知。OK，所以變咗。即係希望呢一方面可能改一改啦，即係咁，但係整體上嚟講都 OK 嘅，都算係攻守兼備。即係你見到右下角嗰張圖，其實呢一球咧係佐治入波之前嘅 ，OK， 咁就但係由拉維亞叫做半發動啦，就係佢拖個直線俾 Mark Gill，咁但係 Mark Gill 咧叫做又唔算擔得正個身位啦，咁變相但係就俾阿 George 咧係有呢個有機可乘，咁又係射咗球靚嘅射波。其實佐治咧，我唔知大家對佢點睇啦。即係我自己睇佢嘅，譬如肢體語言啊，或者個樣咧，好似都冇乜表情咁樣。OK， 有少啲叫做西西地面噶嘛。咁但係佢踢出嚟嘅表現咧，我唔覺得話好似傳媒所講係唔好咯。即係可能或者你會見到可能 IG 嘅 memes 可能都話，邊個會想睇到佐治踢波啊？但係喺講完嗰句之後咧，佐治又入到波，即係好多時候可能佢未必起到好關鍵性嘅作用，即係可能未必去到1-1，然後佢打破僵局入咗致勝一球咁樣，佢未做到嗰樣嘢，但係即係前鋒要做嘅嘢或者錦上添花嘅嘢咧，佢做到。咁我覺得佢係值得多啲嘅上陣時間啦。咁但係遺憾嘅係，即係 as 一個前鋒或者左右翼嚟講都好啦，其實。車路士嘅陣中喺佢前面嘅人咧係大有人在嘅，即係 even Mark Gill 都喺佢前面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佢上陣嘅時間或者空間真係少咗好多。咁最後啦，都講一講後防啦。咁其實後防嗰個始終對手10人應戰啦，亞積士，而且係亞積士啦。威脅其實真係唔大嘅。唯一可以講嘅可能係托森明顯就狀態未夠啦，始終啱啱傷愈復出。失嗰球12碼咧，其實有少少狼狽嘅。OK， 見到佢好似轉身啊，或者叫做向後移嗰啲步伐咧，未係話好 sharp。OK，咁但係另外方面咧，客圖嘅表現咧就相對上穩定。OK， 即係如果就算 even 英超要擺去踢中堅啦，我覺得踢閘咧可能就問少少嘅。咁但係踢中堅咧嚟講，譬如好似3中堅又好，2中堅嘅其中一個都好，我覺得都可以試一試啊！即係以佢暫時踢出嚟嘅表現，都冇一場比賽話特別爆炸或者特別全失波啊咁樣。咁所以變咗我覺得佢即係值得更加多嘅上陣時間。整體嚟講啦，其實進攻嘅模式咧，同之前嗰啲比賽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之前嘅比賽可能都係中間去打一個穿透，然後分邊或者直接中間再由進攻中場即係爬馬啦，再傳俾大立又好，租柏道又好，之後再喺前面再搞。咁但係今場嘅比賽咧，其實就將個用球權啦或者 key player 嘅角色咧交咗俾兩翼。咁冇話好唔好啊！我自己覺得係個踢法唔同啦。咁但係基滕斯同埋 Estevao 咧，佢哋表現咧，我覺得交個功課嘅。好進取啦，而且就算 even 去到下半場咧，都好想表現，可能就想即係叫做用表現説話啦。表現俾麥斯卡特，佢哋可能值得喺英超佔一席位咁樣。咁但係我嘅問題就係相同嘅打法，其實喺英超就唔到效咧，能夠真係打一穿咧？因為今場係亞積士啦，再加埋係一個弱嘅亞積士，再加埋10人應戰嘅佢哋咧，其實即係你當然可以喺條邊度係咁冇啦，係咪？咁但係去到英超就相對上難㗎啦。咁所以變相即係同一套嘅打法啦，可能都真係要試一試先知。咁我自己就唔會話好有信心。對呢個亞積士嘅比賽嘅總評或者叫 review 咧，就去到差唔多。咁我哋之後就講一講新特蘭啦。新特蘭咧，其實佢英超即係我哋英超車路士排名第5啦。其實佢哋排第7，其實同我哋同分嘅。OK， 同樣都係8場比賽攞14分。咁但係人哋係升班馬嚟嘅喎。OK， 勢頭好旺。
就絕對唔係即係以往升班馬嗰種感覺，就係即係以前嘅升班馬可能都係靠當然其實新特蘭都係靠偏向防反啦，咁但係以前嘅升班馬咧係更加防反嘅，即係可能都係靠久唔久贏一場，久唔久贏一場，然後其他就盡量守和就算。咁但係佢哋喺頭8場咧贏到4場，OK，咁所以變咗勢頭好旺嘅。主要都係打反擊啦。咁啊，其實好明顯㗎啦，因為8輪比賽咧，冇一場比賽嘅控球咧多過50%嘅。就算 even 對陣狼隊啦，即係狼隊講緊係今季嘅一個降班鳥啦，都贏2-0嘅。咁但係嗰個控球率都係得41%嘅啫，所以變相你會 feel 到佢哋嗰個打法咧，好明顯係同你打反擊嘅。重點啦，近5場嘅英超2勝2和1負咧，其實佢哋和嗰2場比賽咧，係講緊係對陣水晶宮，嗰場係0-0嘅。咁你要知道水晶宮其實最近都好慢料啦，係咪？咁但係和到即係都表現到新特蘭其實即係叫做半隻爛船都有3分釘。咁啊10人應戰維拉啦，嗰場就1-1嘅，我冇記錯嘅話。咁啊輸嗰場比賽咧就輸俾曼聯嘅啫。咁啊嗰場我自己覺得輸得有啲離奇嘅。咁嗰陣時嘅曼聯其實都係處於弱嘅狀態。咁但係即係可能叫做老貓燒鬚咁樣啦。咁贏就贏狼隊同森林。感覺上啦，佢哋都係比較穩定或者叫做沉穩少少嘅踢法啦。對陣一啲勁旅嘅就保守啲，真係叫做10個人縮晒喺後面，然後打一個反擊咁樣。咁但係對陣啲叫做中下游咁樣啦，佢哋反而有種魄力去想贏波。新特蘭啦，2翼嘅速度咧其實幾快嘅，查奧爾同埋法國球員呢個我唔知係咪咁讀啊，李飛。OK，咁但係其實喺白禮頓啱啱過咗去嘅艾定格拉咧，其實佢速度都好夠啊。咁最近嘅幾場上陣都多啦，咁所以變相唔知佢對陣我哋車路士咧會唔會出艾定格拉？咁教育球都係用手榴彈戰術啦。正前鋒 Easter 咧，其實就係佢哋隊內嘅神射手嚟嘅，咁入咗3球。其實佢哋真係帶到俾對手嘅威脅咧，其實唔算多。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佢哋算係以防守見稱啦，都係典型嘅升班馬踢法。但係就比較沉穩啲啦，成熟啲啦。即係我覺得喺利華古遜買咗薩卡翻嚟咧，對於佢哋喺英超嗰個立足嚟講咧係好重要，即係算係一個叫做有經驗而且有技術嘅球員啦。咁新特蘭始終我唔算話好認識啦，咁變相亦都唔喺度太多廢話。咁如果大家或者叫咁多嘅球迷啦，叫做認識多啲，睇多咗或者叫做有留意佢哋嘅賽事咧，咁啊喺留言度講一講，即係或者講下你哋覺得車路士點踢啊，或者可能對於佢嚟緊英超個排名啊、賽事結果點樣睇咧，都可以留言講多少少。咁始終唔知就話唔知，就唔好扮知算啦。OK，咁去到預期我哋車路士陣容啦，咁其實今場比賽嘅預期陣容咧，其實都難估㗎。OK，因為我自己覺得中堅會出托森啦，咁但係傳媒有好多都可能會覺得會出阿治亞邦。咁托森我始終啱啱傷出啦，我唔知麥斯卡會唔會咁用佢喺一場英超賽事度。咁但係就算出阿治亞邦啦，其實個踢法都一樣㗎啦。OK，都係踢中堅位。咁右閘 James 啦，唔係我龍門先，龍門山齊士啦。右閘James 啦，中堅我自己會想出托森同埋查洛巴嘅。咁左閘庫古啦。咁中場咧，防守中場咧，其實都有幾個選項嘅。咁其中一個選項就好似我而家所寫咁樣，就係拉維亞啦，同埋卡斯道，然後安素。咁同對阿積士嗰場嘅中場配置係一樣嘅。咁但係有啲朋友就話會唔會出祖奧柏度踢呢個 CAM， 然後 Mark Gill 踢正前呢？咁我自己覺得即係以我對麥斯卡認識嚟講咧，佢可能都係偏向中意打啲保守波，即係安素有攻得有守得。咁但係祖奧柏度感覺上就即係攻佔80%，守佔2成，就即係唔太多似係阿麥斯卡會擺正嘅風格啦。咁所以變咗我自己會覺得佢會咁樣出嘅。左右翼究竟會出加拿祖啊，定係出艾斯達維奧咧？我自己偏向想睇艾斯達維奧踢波啊。OK，咁所以變咗右翼會擺 Estevao 啦，左翼會擺 Pedro Neto 啦。咁正前就祖奧柏度冇得鬥氣㗎啦。
呢場比賽啦，我哋會主場迎戰新特蘭嘅，咁啊香港時間星期六嘅夜晚10點鐘啦。咁啊雖然都冇理由場場比賽都話哇好重要，關鍵一戰，關鍵3分啦。咁感覺上如果對比其他比賽嚟講咧，呢場比賽的確係好似冇咁關鍵嘅。OK，因為對陣新特蘭啦，感覺上其實應該係一場比較相對上容易啲嘅比賽。咁但係對手勢頭好旺嘅。OK，近5場其實2勝2和1負，唔係啲好標炳嘅戰績，但係對於一個新丹馬嚟講咧，其實好好啊。咁我哋嘅主場啦，算係有半，即係覺得多咗0.5分優勢啦。咁但係希望咁多位球迷就到時支持下，因為如果我哋能夠贏到呢場比賽咧，其實你諗一諗，都係一個6分波嚟嘅。OK，因為我哋同新特蘭係同分嘅，係6分波嚟嘅。OK，咁啊，到時再見啦。咁啊，希望各位多多支持，拜拜。